大家好，我係賴師奶。喺上一集我同大家分享咗有關喺內地置業嘅問題，好高興得到大家熱烈嘅回響，令到有意走進大灣區嘅觀眾有更多嘅資訊可以參考。其中有一位網友仲話，佢要比我講得再激啲，佢認為幾十萬買內地樓，比買一部豐田七人車仲要耐用，仲要抵，而且佢仲用買馬嚟到做比喻。佢話租樓唔買咧，就等於買馬買中咗位置 place， 而買樓咧就係買中咗 win 同埋三寶。1賠20，佢呢一啲比喻真係好形象化，大家都不妨細味一下。因為大家喺內地裝修同埋置業上面嘅分享都係非常具有參考價值嘅，所以我遲啲咧會整理完之後再喺呢度同大家發佈，希望可以令到更多想走進大灣區置業嘅人受益。而喺大家關於喺內地買樓嘅回應當中，我亦都發現有唔少嘅意見認為喺買樓之前最好都係先租樓。呢一個睇法我都係非常之認同嘅，因為咁樣嘅部署咧真係比較穩妥嘅。正如我喺視頻裏面都分享過啦，先租後買嘅好處就係可以更徹底咁樣了解小區嘅園林效果啦、單位嘅交標質素啦，同埋物管嘅服務係唔係到位等等。尤其係物業管理呢一方面，我作為多年嚟喺內地旅居嘅人嚟到講，業主因為物管嘅事所出現嘅爭拗同埋控訴係超級多嘅，簡直係可以用心力交瘁嚟到形容啊！而且呢一種情況並唔係單止發生喺某一個小區，而係近乎發生喺每一個小區嘅問題啊！所以內地嘅業主好多時候就會用唔交物業費去迫使物業公司去作出服務上面嘅改善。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內地有一啲城市係會頒發一啲物業表現獎嘅，而其中一個評審嘅指標就係業主繳交物業費嘅比率啦。業主嘅繳費率越高，評分就越高。原來有一啲屋苑最低嘅繳費率只有2成嘅啫。所以先租後買嘅好處就係可以睇清楚嗰一套嘅物業會唔會令到你苦不堪言先。另外我亦都曾經分享過，我喺內地置業嘅時候，我係會有一啲篩選嘅條件嘅，其中一項咧就係我自己比較抗拒太近關閘或者高鐵站之類嘅屋苑嘅，因為一嚟係會受到人聲車聲嗰一啲噪音所騷擾啦，二嚟咧就因為出入嘅人流比較複雜啊。就喺3月21號晚，我就收到內地業主群嘅通知，小紅書嗰度通報咗喺橫琴關口旁邊嘅屋苑龍光九龍寨嗰度發生咗一件殺人案件，內容係有一名男子尾隨住2名女子進入屋苑嘅單位裏面，然後迷暈咗佢哋，再進行搶劫。其中一名受害嘅女子仲被迷姦之後死亡嘅。當晚小紅書就提及到，該名女子已經下落不明，聯繫不上噶啦，而且內地嘅業主仲分享咗佢喺抖音嗰度見到有貼文指出呢一位女士已經被分屍，屍體亦都拋棄咗喺3號驛站嗰度附近。當然我收到呢一啲資訊嘅時候，呢一啲咁恐怖嘅情況係從未被證實嘅，而且相關分屍嘅內容呢係被刪除咗嘅。當時我睇到呢一啲消息嘅時候，我只係覺得係民間嘅一宗流傳信息啫，未必係事實嚟嘅。但係喺22號嘅時候，就真係有官方嘅文字通告啦，證實係確有此事嘅。緊接落嚟，內容就更加詳細啦。有內地嘅報道指出，橫琴公安局及時偵破咗一宗刑事案件，犯案嘅人係一名姓陳嘅男子，26歲。佢係喺3月20號晚暗暗咁樣潛入咗去橫琴嘅小區裏面，對2名受害人進行咗搶劫，並且導致咗其中1人死亡。廣東橫琴發生刑事案件致1人死亡。3月21號，橫琴公安局及時偵破一宗刑事案件，抓獲犯罪嫌疑人陳某波，男，26歲。現已查明陳某波於3月20號晚竄至橫琴某小區，對2名受害人實施搶劫，並致其中1人死亡。案件正在進一步偵辦中。同時間，澳門嘅新聞報道同埋香港嘅報章都揭示咗呢一件咁兇殘嘅事件，並且引述到內地網傳呢一件事件係發生喺橫琴九龍寨嘅。
受害嘅2名女生係澳門科技大學嘅學生。再根據澳門電台嘅報道，澳門科技大學亦都證實死者確實係佢哋嘅學生嚟嘅，並且已經安排咗工作小組去跟進㗎喇。而警方嗰方面亦都會就呢一件案件嘅內情進行詳細嘅調查。至於死者係唔係被姦殺呢？有冇真係好似網上咁講遭到分屍呢？呢一啲就要再等進一步嘅公佈啦。而喺內地嘅社交平台就有網民指出，呢一位死者係一位澳科大4年級即將畢業嘅女學生。呢一件事件真係令人覺得好痛心啊。其實我一直都認為有需要頻繁咁樣過關穿梭兩地嘅人士，先至有需要宅居於極近關口或者極近大眾運輸工具旁邊嘅，因為出入嘅人太多，品流就相對複雜啦。要發起案上嚟嘅話，真係易嚟又易走㗎。所以我自己係比較鍾情於一啲近關閘，但係至少要步程大約有10分鐘距離嘅屋苑，最好就係位處於純住宅區，自成一角嗰一種啊，因為咁樣就有一種入則寧靜，出則繁華嘅生活氛圍。呢一宗命案發生之後，橫琴城區相關部門即時就向區內各屋苑發出咗一份特別嘅保安提示，希望可以藉此更有效咁樣保障居民嘅人身安全。其實我覺得各個內地小區都應該自行為物業管理嘅監控方式同埋保安系統作出檢討嘅。就以我自己旅居嘅屋苑為例啊，物業管理公司已經發放咗各項加強保安嘅通知，亦都即將啟動人面識別系統去處理住戶進出小區嘅監控啦。我哋業主之間亦都喺群組嗰度互相提醒，必須要嚴禁外人未經身份識別就尾隨我哋進入屋苑，盡力去做好前線嘅把關。如果睇緊視頻嘅你都係內地嘅業主嘅話，你又有冇留意到小區嘅保安狀況係點樣嘅呢？物業管理公司嘅人力物力足唔足以真正保護到各個住戶嘅安全呢？保安系統又點樣運作呢？係唔係真正喺度被用中，抑或只係形式化咁樣放咗喺度，完全冇啟動，形同虛設嘅呢？保安嘅巡邏次數又係咪足夠嘅呢？大埔宏福苑嘅火災就用咗100幾條人命去警示圍標、維修物料同埋防火系統嘅問題，而橫琴九龍寨就以一位大學女生嘅性命去警示咗內地屋苑喺保安上面嘅漏洞同埋不作為。人命損失一條都嫌多，希望大家都可以盡力咁去監督住處各項保障生命安危嘅設備同埋細節，唔好因為一啲疏漏而最終賠上一份難以承受嘅代價。唔知道你哋喺內地居住嘅時候有冇遇到物管上面嘅煩惱呢？內地業主用拒交物業費嚟到同物管抗衡呢一種形式，你哋又接唔接受得到呢？遇到相關問題嘅時候，你哋又有冇一啲成功解決問題嘅辦法可以俾我哋借鏡呢？希望你哋可以喺留言區嗰度同我哋交流一下。今集我同大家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你都想知道更多灣區嘅真面目同埋實時嘅資訊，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下一集再見。